好，第19題佢就問咧邊一個咧係 descending order 啊？descending order 即係點咧？descending 咧即係由大到細，由大到細有咩例子啊？可能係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咁啊，大到細就係 descending，呢個就係一個例子啦。咁樣啦，好啦，佢問邊一個？咁我哋睇下先。好啦 ，A 大到細，我哋試下排序一次咯喎。咁啊，負1、負3、負5、負7，好啦。負1大啲定負3大啲啊？好，我畫條線出嚟先。好。咁啊，知道全部都係負數啦。咁啊，0可以放側邊少少。0減1，減咗啲嘢就變負1啦。咁啊，負3咧，再減啲嘢喎。負1再減啲嘢就負3喎。負5咧，負3再減啲嘢變負5，越嚟越細喎。減即係越嚟越細嘛。咁啊，負5咧，再減負2就變成負7喎。咁咧，原來咧負1，咁所以咧呢個排列次序咧就係負1大過負3大過負5大過負7。好啦，即係呢度咧最大就係負1啦，最細咧就係負7。咁所以咧由大至細咁排列，咁啊 A 咧就啱喎。好啦，咁我哋都要睇埋 B 先啦。B 係0、負1、負2、2。好啦，0喺邊啊？0喺中間先啦，負1喺左邊啦，負2咧喺右邊，2咧咪喺左邊。咁2咧突然間出現翻喺右邊喎。咁所以咧佢個次序咧就好奇怪啦。0跟翻佢個次序啊，0係大過負1嘅，同時咧負1大過負2，突然間大過2出嚟，負2係細過2。好啦，好奇怪，好奇怪。好，咁啊 B 唔啱。好 C 啦，再畫條線出嚟先，我哋擦一擦啲嘢。好，畫條線。負10 ，OK， 負10知道好細啦，好細。負7、負4、負1 ，OK， 揾到啦。好，跟住佢呢個寫法寫一次。負10細過負7，細過負4，細過負1。好喎，呢個係一個幾靚啊，即係好合理嘅睇落去。咁 C 啱唔啱咧？好 C 咧，其實佢係由細到大。負10咧係最細，負1咧目前嚟講最大。咁啊細到大咧就唔係 descending 喎。咁啊係漸大，咁啊錯嘅，咁啊唔係 C， 唔係題目要求。再睇埋 D 啦。好 D 咧又畫翻個圖出嚟啦。1正數啦，負2負數啦，3即係比1大，咁啊放喺1嘅右手邊。負4比起負2更加細，咁啊放喺負2嘅左手邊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知道佢哋嘅大細之後咧，就試下根據佢嗰個嚟排次序啦。好，負11係大過負2，負2係細過3，3係大過負4。哇，奇奇怪怪，佢啲次序啊都唔係統一嘅，咁啊知道 D 都唔會係啱啦。咁所以咧正確答案咧就會係 A 啦。